喺過去嗰2年裏邊咧，我每一次試麥景圖嘅擴音機咧，我都係會夾翻 Sonus Fiber 嘅喇叭啊。咁點解咧？因為佢哋已經係成為咗同一個 group 啦。咁今日咧亦都係一樣係試呢一個套餐啊，同之前試嘅會比較貴啲，今次咧就輕裝好多，輕裝到咧送嚟嗰陣時咧箱都冇不特止咧，係連 bubble 紙都冇，係啦，就係咁樣送嚟啦嚇，所以真係冇辦法，我哋唯有即刻就介紹啦，唔使開箱。Hello， 咁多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asan.com。今日同大家介紹嘅產品咧就係呢個意大利嘅 Sonus Fiber 嘅 Sonetto 2書架喇叭嚇，咁啊夾呢個麥景圖嘅 MC252膽前石後合併式擴音機。正式介紹之前咧，再提一提大家，如果大家想睇更加多嘅音響器材產品測試、影音教學同埋呢個市場資訊嘅話咧，就記得訂閱我哋 freefasan.com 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有 like 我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哋 IG， 有好多幕後花絮可以睇到嘅。好啦，翻嚟啦，今次咧介紹嘅產品咧就都係麥景圖嘅擴音機同埋 Sonus Fiber 嘅喇叭，但係咧今次嘅價錢係平啲，同埋今次我覺得應該要俾翻一次主角嘅位 Sonus Fiber 嘅喇叭。咁我先講喇叭先啦，點解咁重要咧？呢個喇叭就係 Sonus Fiber 咧，其實喺近呢20年啊，都出咗好多 high end 嘅喇叭。咁當然佢亦都出咗好多平嘅喇叭，亦都係意大利做嘅。咁但係咧貴嘅喇叭可能我哋負擔唔到啦，或者擺唔到啦。咁由平嘅喇叭咧，我哋覺得又爭少少質素上啊。咁有冇一啲位置嘅產品係可以個價錢係雖然貴，但係都唔係話離晒地可能即係俾啲心機都可以買得到嘅價位，同一時間最能夠代表到佢哋品牌聲音嘅一啲型號同埋技術呢？咁今次 Sonetto 呢個系列呢，就正係呢一種類型嘅產品啦。咁我今次呢，我哋就揀咗呢個2路書架仔啊 ，Sonetto 2。Hey, how you doing? I'm good, but have you seen the weather outside? It's snowing really hard. I wonder if it's gonna stop. And since we've no place to go, let it snow, let it snow, let it snow. Sonetto 2咁咧係4暗嘅書架喇叭嚟嘅，然後咧就亦都係擺位設計，依然咧係 Made in Italy 嘅。咁你見到所有都係好靚啦，同埋咧佢都係用翻一個好似琴型咁嘅箱身啦。咁呢個箱身啊，咁佢有咩好處咧？就係因為其實佢成個喇叭咧都係冇平衡線嘅，咁所以入邊箱咧就會冇駐波，個箱本身都係曲線啦，咁所以箱外邊咧又唔會撞聲。即係 Sonus Fiber 而家用嘅單元咧，都係按翻佢哋規格上特定嘅要求、技術上嘅要求而去訂製翻嚟嘅。咁其中咧近年 Sonus Fiber 喇叭高音嗰個單元咧係有一個好好嘅技術叫 DAD（Damped Apex Dome）。你會見到佢個高音單元咧側邊圍咗個邊嘅圓邊咁樣嘅設計，咁目的咧就係為呢個高音單元嘅運作嗰陣時咧進行一啲阻離嘅作用啊，阻離即係吸震啊咁樣嗰啲，咁啊令到呢個單元咧喺大音壓運作嗰陣時咧，佢嗰個上位失真會減少。同一時間個單元前邊咧都有一個尖端，咁呢個尖端嘅功能咧，其實咧就係增強單元嘅效能，令到佢嘅可以輻射嘅範圍更加高。最後咧就係呢個高音單元嘅直徑咧係29mm，比起一般坊間類似嘅半球體絲膜高音嘅25mm咧係大啲嘅，咁佢嘅效能咧就會係更加高，一個比較高效能。擁有一個 damping 功能，同埋有呢個物理指向性提高嘅3種技術夾埋一齊嘅單元咧，佢係擁有一個更加高嘅最理想運作水平。咁即係話我哋聽音樂，無論係大聲細聲、近遠距離咧，呢個單元咧都可以照顧周到。Who's ready for a great show? Let me hear you scream! Have yourself a merry little Christmas. Let your heart be yours in olden days, happy golden days. 好啦，咁嚟到個中低音啦，咁中低音嘅直徑咧就係165mm，咁係一個纖維夾紙張風光而製造嘅一個三文治式設計振膜嘅單元嚟嘅。廠方都好清楚講呢一種設計嘅單元呢，係最能夠表達到 Sonus Fiber 建廠咁多年以嚟能夠表達到佢哋與別不同嘅聲音嘅一種
震網物料嚟嘅。簡單啲嚟講就係非常之自然、非常之 musical 嘅一個中音或者中低音啊。好啦，書架喇叭單反射式啊，咁啊個單反上咧就好細嘅啫，正前方嘅底部，自然亦都係唔會太受擺位限制。頻率響應咧就係42 kHz 至到2500 kHz 嘅，靈敏度87 dB， 以書架喇叭嚟講其實算高啊。有一個2路嘅書架喇叭，咁我哋就有擴音機，咁擴音機就係麥景圖啦。好，鬥埋出嚟先，喂，又係拎得起嘅，放一低，拎得起放一低啊！咁呢一部機咧 MA252咧有個特色就係佢係一個膽前石後嘅機嚟嘅 hybrid 嘅設計，咁同埋一個機嘅身係比較窄身少少啦，咁所以就唔係太牙定。4支膽喺前面啦。咁啊，前級放大方面咧，分別就係兩支 12AX7A 同埋兩支 12AT7 咁嚟到去做呢個放大嘅。咁後邊咧就係散熱器啦。咁啊散熱器咧見到隱約間都係見到麥景圖嘅 MC 個字樣喺度。前面input 掣同埋渦輪掣，咁又仲有 headphone 嘅 headphone 係6.3大頭。我想同大家講，因為佢呢部機係冇標㗎，但係個靚嘅地方唔喺呢度，靚嘅地方喺側邊。嗱，呢度就會有個好靚嘅 Macintosh 252。其實打質睇係靚㗎，兩邊都有嘅。我睇下後邊，咁後邊其實非常之簡單啦。首先就上面係 Biden Post 啦，咁一對嘅都係重型嘅。咁跟住下邊就 IC 電源插 fuse 位嚇，咁跟住就有 input 嗱 ，input 就好簡單嘅啫。一組咧係 phono stage 嘅關 port 嘅，咁跟住咧另外就有兩組 RCA 立體聲嘅模擬輸入，同埋一組 balance 嘅立體聲模擬輸入，有一組係 mono output 就 for 超低音用。咁呢個都係一個半卡片式嘅遙控啦，都幾靚。同埋都幾好揸手，有時啲用太細咧就好難揸手。麥景圖咧成立咁多年啦，70週年啦，呢部係佢哋廠方第一部推出嘅 hybrid 合併式擴音機，膽前石後啊。呢一部 MA252咧係冇解碼嘅，但係佢又加咗一個 嘅唱頭放大俾你，咁啊等大家咧可以聽埋呢個唱盤啊，方便咁樣玩嘅。個功率咧就係8音100瓦，然後4音咧就160瓦 ，damping factor 咧就8音就100，4音咧就200。呢部機係冇 auto format 嘅，即係冇廠方高價型號嘅專利技術啦嘅專利嘅輸出牛。咁但係咧佢係有 power guard 嘅，咁所以咧用起上嚟嗰時係非常之放心啊，唔需要擔心話過荷啊或者唔穩定嘅情況。呢部機係會好好咁樣保護你嘅喇叭同埋其他音響器材嘅。但係你唔好諗住佢部機仔細細咧，就入邊冇咩嘢睇喎。其實入邊好多嘢睇，我哋即刻開箱睇一睇。Call me smoke out with me, yeah. Call me smoke out with me. Come on to my place, all day alright. Even if there's something I do. 會唔會大一滯啊？呢度睇唔到，我有 B-roll 俾大家睇。呢度咧係一隻 R 牛啊。嗱，我即係之前都有講過嘅，其實 R 牛咧，因為佢嘅漏磁啊、干擾細啦，咁所以咧做出嚟嘅聲咧會比較靜啲啊。咁但係咧 R 牛通常都係落 source， 就好少會落到落去 M 度。如果落 M 嘅話咧，就要用到好勁嘅 R 牛，咁就非常之貴啦。咁你而家見到呢度咧就有一隻我人生未見過一隻咁大嘅 R 牛啊，係真㗎，真係未見過咁大 R 牛啊。好啦，咁另外咧就我哋側邊見到功率管啦、散熱啦，咁但係其實部機就唔係真係好熱嘅啫嚇。好，咁啊一不做二不休啦，睇咗個頂冇理由唔睇埋個底㗎，跟住就成塊起㗎啦，就係咁啦。咁呢一部分咧，亦都係見到擴音機冇理由冇水塘㗎，呢度見到有水塘啦，呢兩碌水塘。咁呢度咧係麥景圖訂製嘅濾波電容啦、水塘啦，咁有幾多 ml 咧？18000 ml 一支，咁啊美國製造嘅。麥景圖呢部 M 咧，其實有趣嘅地方咧就係佢嘅聲係會比一啲有 auto format 嘅版本咧係再快啲嘅。咁所以喺某程度上咧，佢係幾 modern 嘅聲。咁但係當你覺得佢 modern 會唔會硬聲或者係薄聲咧？咁又唔會，因為佢有個膽前喺度。咁所以個膽前咧就補償翻佢冇咗 auto format， 令到好似個 M 冇咗老麥嗰陣除咁樣，咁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出現啦。即係老土啲都要咁講啦，就係同個喇叭其實都幾夾嘅。
Sonus Fiber 播小提琴得，似乎都係理所當然嘅事。咁所以我諗話點都係啦，不如試下播其他嘢啦。呢一套機我播好多唔同類型嘅 pop music， 甚至乎有啲係辛辣嘅，動態比較勁啲嘅，或者對聲場非常講究嘅選段呢，其實佢都幾四平八穩咁樣顯示出嚟。更重要嘅就係呢，電子音樂器或者係一啲流行曲嘅選段裏邊呢，佢係可以保留翻 Sonus Fiber 嘅特色。Sonus Fiber 嘅喇叭嘅特色其實好易聽到嘅，就係咧佢嗰個弦樂器嗰個質感其實好出嘅，同埋有一種好優美嘅感覺。近呢10幾年嘅喇叭咧，就因為佢哋都引入咗好多新嘅技術落去啦。而家喇叭唔單止可以保留到傳統嗰個特性，而且個表現係更加之全面。好啦，咁啊大致上講到咁多啦，因為咧兩件產品咧我就唔可以每一件都講得太詳盡嘅，如果唔係咧就超晒時啦。咁啊希望大家有興趣朋友可以去鋪頭又聽得啦，可以去 showroom 聽下又得啦嚇。咁啊有興趣去聽聽啦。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呢一個 Sonus Fiber 嘅 Sonetto 2同埋呢個麥景圖嘅 MA252 膽前4後合併式擴音機，就介紹到呢度為止啦。咁啊中意我哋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哋啦，未訂閱我哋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你睇下成日收到通知。下次再見啦，拜拜。